點可以淨係得你哋有得玩嘅？嘿，我都咁玩。我隻手套你行運啦，朋友！我又多一隻一樣嘅手套，我用佢嚟換你嘅火焰氣能量啊！好難啊，兄弟！我都嚟試下先。老友，如果架戰車俾大隊長揸嘅話，肯定佢唔會撞成而家咁樣。大隊長可以對付佢哋未啊？可以啦，乖仔，你要令媽媽感到自豪。快啲翻去七月山啊！佢哋喺嗰度冰封唔到我哋噶。喺後邊暗中監視佢哋啦，飛天就。哇！好彩知道呢度有啲隱藏咗嘅火焰，陣間有人受傷就唔好啦。係啦，你覺唔覺咁樣好笑啊？唔係好覺。好啦，我講個笑話，點解蝸牛未成年已經去相提啊？我唔知喎，點解？佢行到去嗰陣咪會成年啦。佢哋真係要行咁多年㗎？我講過另一個啦，又話你隻狗唔會咬人，點解佢會走嚟咬我㗎？咁啊，因為嗰隻狗唔係我隻狗啦。咁聽落又幾有道理。再講多個啦，點解隻大猩猩要攞佢嘅午餐俾老師咧？我真係唔知喎，點解佢要咁做咧？咁係因為條蕉皮唔聽話，想先生罰佢啦。你有冇試下長氣師？同埋點解你突然喐得咁奇怪嘅？佢哋根本冇可能會入到嚟嘅，我哋會再次打贏佢哋嘅。由內特報道，隨時準備好啦。尤內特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係嚟向你報道㗎，將軍。你見唔到我嘅冒煙信號咩？好多謝你啊，尤內特。不過我哋只要留喺新月山裏邊，都應該唔會有事，可以控制大局嘅。我專登留翻我嘅臭彈攻略俾你用㗎。咁我諗我唔使再儲起佢啦。咪住，唔好喺度放啊！對唔住啊！喺呢度一定唔夠佢哋打嘅，唔通你想翻入去裏邊啊？好難啊！兄弟，老友，好嘢啊！激氣啊！老友，兄弟，哇！太多啦，太強大啦！我哋需要啲嘢阻止佢哋前進啊！尤內特，我要啲時間啦。不過你唔係話已經控制到大局㗎啦咩？啲火焰氣能量差唔多用晒啦。點會咧？都不知幾犀利啊！真係消滅你哋，好嘢，好嘢！全新神獸傳奇動畫盡在樂高香港 YouTube。